高爾夫嘅生活。今日我哋嚟到呢個中山嘅呢個觀嶺呢個小區嚟嘅。咁我哋可以睇下成片嘅話咧，我哋可以睇到樓下全部係一個高爾夫嘅一個景觀啦，同埋別墅區啦，視野咧特別靚嘅。咁我哋可以睇睇一覽無餘嘅感覺。嗱，咁樣嘅呢個小區呢個景觀大家咧覺得值幾錢咧嚇？咁咧我哋而家觀嶺而家嘅搞活動咧，而家個價錢咧係比較優惠嘅，1萬零幾嘅單價起啦。而家咧仲有活動咧係送埋一個產權車位喎，並且咧佢係全屋咧大精裝嘅全屋空調都有包晒嘅。咁而家咧仲贈送埋家私家電嘅大禮包啦，直接咧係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嘅。咁而家咧單價咧就去到係1萬零幾蚊起嘅啦。戶型咧有埋89方、98方、108方同埋120方嘅一個單位啦，仲有咧係190方嘅呢個大平層嘅。所以話咧，我哋而家咧帶大家咧直接落去帶大家詳細咁了解下。咁我哋咧而家咧落到嚟呢個觀嶺嘅呢個小區入邊啦，咁可以睇到成個小區咧做嘅綠化咧都係做得比較靚嘅。咁咧風嘅話咧都係比較舒服、比較涼爽啦。好似嗱，睇下啲風嘅話咧都係比較涼爽嘅。咁咧成個樓道我哋可以睇下呢一邊成個小區咧總共咧係有5棟嘅一個住宅加埋別墅10棟嘅別墅嚟組成嘅。咁我哋可以睇下呢個景觀先。呢度咧有水景啦，同埋咧有啲涼亭嘅位置啦。咁呢邊咧就係別墅區啦。呢邊位置，咁成個小區嘅話咧，佢仲配套有埋網球場啦、泳池啦，同埋呢個趣味嘅一個籃球場，同埋我哋嘅即係平時飲嘢呢個吧台嘅一個位置。我哋過嚟睇睇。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遊玩區啦嚇。呢邊咧有埋我哋嘅一個網球場啦、泳池啦、同埋小朋友玩嘅趣味嘅小型嘅籃球場啦，同埋我哋平時飲嘢嘅一個燒烤聚會同埋呢個吧台啦，都喺度嘅嚇。我哋入去睇睇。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一個觀嶺嘅網球場啦。平時咧都係對業主開放嘅呢個位置。咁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吧台嘅位置啦。下邊嘅話咧我哋仲可以落去睇下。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呢個游泳池啦，同埋我哋嘅小朋友玩嘅呢個趣味嘅籃球場啦，就喺呢下邊嘅。呢邊景觀都係比較唔錯。呢度咧就有我哋個更衣室啦，呢邊咯。所以話住喺呢個小區嘅話咧，配套咧都係比較舒服嘅。咁咧我哋就平時喺度游水打運動下同埋打下網球都係比較唔錯嘅。咁我哋而家嘅話咧，再上去咧睇下我哋嘅呢個高爾夫徑啦，同埋我哋嘅呢個示範單位啦。好嘅，我哋而家咧嚟到咗觀嶺嘅呢個89方嘅一個示範單位咁咧仲有我哋先睇下我哋嘅戶型圖先嚇。89方咧，佢係做咗一個3房2廳2衛嘅設計嚟嘅，朝南向嘅一個單位。呢度咧，我哋係入門嘅位置嚇。呢邊陽台啦，佢賣有1個、2個同埋3個呢個即係房間嘅。咁我哋事不宜遲，而家入嚟睇睇。入門呢度嘅話咧，我哋都係門牌咧，都係呢啲咧，即係指示燈嘅呢個門牌嚟嘅，比較高檔嘅。咁我哋再入翻嚟睇下我哋成個嘅呢個裝修配置啦。入門呢個嘅話咧，我哋可以俾個鏡頭睇下。呢度咧係一個即係博士嘅呢個指紋密碼鎖嚟嘅。咁我哋入到嚟咧，全屋咧佢係配晒呢個智能控制嘅。我哋可以睇下呢度。入屋呢度嘅話咧，我哋就有智能控制啦。咁呢邊嘅話咧，入到嚟之後咧，呢邊咧我哋係做咗一個廚房嘅位置嚟嘅。廚房3件套咧，全部都係配晒嘅啦。方太嘅呢個抽油煙機啦，方太嘅煙灶啦，同埋呢個方太嘅雪櫃櫃啦。同埋呢個盤咧，我哋五金件咧都係做到呢個歐派嘅，比較高檔嘅一個品牌嚟嘅啦。咁我哋發展商咧，佢而家做樣板房咧，呢度咧係做咗一個抬高式嘅呢個板係嗰一層嘅。實際交樓嘅咧係冇做呢個嘅。咁佢呢個咧係一個層高咧3米嘅一個層高。全屋咧係配晒咗呢個風管機嘅啦。同埋咧呢個空調係包晒嘅啦。呢個咧就係89方嘅。入門呢度嘅話，你可以睇到呢邊咧係一個3米
3.5米闊度嘅一個客廳嚟嘅。咁啊呢邊咧我哋做咗一個雙層嘅一個隔音玻璃，可以過嚟睇睇呢度啊。樓下呢度嘅話咧，我哋呢邊咧睇嘅就係海欣呢邊嘅呢個景觀嚟嘅。咁咧我哋可以睇鏡頭可以過嚟呢邊嗱，呢邊咧就係呢個海欣嘅別墅區。咁咧平時咧坐呢個中港大巴咧就喺呢度坐噶啦，喺樓下呢度坐嘅比較方便。嗱呢邊咧就睇一線山景嘅。咁我哋再入翻嚟房間入邊呢邊睇睇下，呢一個咧係89方嘅一個單位啦，3房2衛嘅。咁我哋頭先睇到嘅話咧就係客廳呢邊嘅一個佈局啦。我哋而家翻房間入邊呢個咧就係我哋全屋控制嘅一個中央空調嘅控制面板嚟嘅，同埋咧我哋呢啲咧全部都係全屋嘅一個自動控制嘅面板直接係可以喺呢度控制噶啦。安排有窗簾啦、陽台燈啦、走廊燈啦，呢啲咧都係做晒噶啦。咁呢邊嘅話咧係我哋一個工位嚟嘅，工位呢邊咧係做咗一個3分離呢度咧就做咗一個洗手台咯。咁呢邊咧馬桶咧同埋淋浴咧花灑呢啲都做好晒噶啦。包括咧，我哋呢個淋浴門嘅話咧，都係一個3段式嘅呢個淋浴門啦，都係做到好晒啦，直接係拎包入住嘅。呢邊咧就係一個細書房嚟嘅，呢個細書房平時嘅話咧，都可以俾小朋友住同埋做長輩房咧都可以嘅。呢間房，咁我哋翻嚟呢個主人房呢邊。咁咧呢間主人房咧，佢係打通咗細房間嘅，所以咧就3房變咗2房嘅一個設計所以咧呢個主人房咧就做得比較大嘅如果唔需要3房嘅朋友咧，就直接按照呢個設計格局嚟做得噶啦。如果係人多嘅情況咧，需要3房嘅，咁到時咧就唔需要打開呢間房間所以咧呢度呢個主人房嘅話咧，加埋呢間房咧，去到有接近係25方嘅一個格局啦，所以係比較舒服嘅一個主人房嚟嘅。呢啲飄台嘅話咧，即係發展商咧都已經係打好晒噶啦所以咧擴闊咗呢個位置出去。咁呢邊咧就係主人房嘅呢個洗手間嘅主人房呢個洗手間細地咯，主人房呢洗手間呢度細少少。咁咧呢邊嘅話咧就係觀嶺呢個89平方嘅一個3房2廳2衛嘅一個示範單位嚟嘅。咁我哋而家嘅話咧，再過去睇一個我哋120方嘅4房睇高爾夫球場景觀嘅一個單位。我哋而家過去，咁我哋而家咧再過到嚟我哋嘅一個120方嘅4房單位呢度嘅。呢間單位咧就係睇我哋嘅高爾夫球場景觀嘅。咁我哋可以睇下呢個係戶型圖120方4房2衛嘅一個單位，雙陽台嚟嘅。咁廚房咧就有陽台佢係做到一個正方形嘅設計。呢邊咧就係入門同埋陽台一個位置啦。咁呢邊4間房咧都喺埋一個位置嘅動靜分區嘅一個佈局嘅。咁我哋入翻嚟呢個120方呢度啦。咁咧頭先89方嗰度咧都同大家介紹咗我哋嘅裝修標準咧，都係比較高檔嘅。呢邊入門嘅呢個博士嘅一個密碼鎖，全屋嘅智能控制包括我哋嘅一個對講機。咁呢個單位咧，佢係一個南北對流豎廳即係豎廳嘅一個設計。呢邊咧就係睇高爾夫球場嘅景嘅一個廳呢邊。咁呢度做係客廳，咁呢度做餐廳嘅位置啦。做咗個比較靚嘅一個茶色嘅一個設計啦。咁可以睇翻嚟我哋呢邊嘅廚房先。廚房呢度嘅話咧，做咗一個係大 L 內型嘅一個設計所以中意煮餸嘅朋友呢度真係靚啦。咁都係比較大氣啲嘅上邊咧呢啲吊櫃抽油煙機呢啲消毒櫃灶台呢啲都有晒啦，包括下邊個地櫃都有嘅。咁呢邊咧又送多咗個陽台啦。陽台呢邊嘅話咧就係可以做埋一個呢個叫做洗衣機擺喺度咯咁對面咧就係我哋海欣嘅呢個景觀嚟噶啦對面嗰邊上去嘅話咧就係深中通道嘅出入口嘅呢度咧就係海欣雲頂嘅位置所以都係市區嘅一個核心位嚟嘅呢邊。咁我哋再睇翻嚟我哋呢個高爾夫景呢邊啦，客廳呢度呢邊嘅話咧，我哋可以睇到成個呢個咧係高爾夫球場嘅一個位置呢度
呢邊咧就係望高爾夫嘅，呢邊咧就係有條呢個小恩河嚇，有河景，高爾夫景同埋山景。對面呢邊咧嗰一棟咧就係而家賣緊嘅觀瀾，而家係唔係賣緊係二手噶啦？而家咧二手咧係賣緊咧係2萬到2.5萬蚊單價，並且係冇人買嘅。一間咧就係200方左右賣到係500幾600萬嘅嚇，而家住到滿晒。所以話呢啲虛缺嘅呢啲自然景觀咧，就係呢啲單位咧就係賣到係特別計嘅。咁我哋再睇翻嚟呢邊啊，而家咧我哋今日咧都係比較多客戶咧喺度睇房噶啦呢度。咁咧呢入邊咧我哋就係做咗一個4房嘅一個設計啦。佢呢邊控制面板咧都係一排嘅位置，包括我哋中央空調都喺呢度比較方便啲嘅一個方便我哋控制嘅。咁呢邊咧我哋有個係工位個位置啦。我哋可以睇下一個工位嘅。呢邊咧一個直開式嘅都係配套好晒噶啦。呢啲3碟式嘅呢個淋浴屏同埋呢啲都有做好晒嘅。咁呢間咧就係做咗一間房間嚟嘅。呢間房嘅話咧做得比較大，比較實用嘅。呢度咧去到9成幾嘅一個實用率。呢間咧都去到係16個方嘅一個房間嚟嘅，比較大氣啲，都係採光比較靚嘅。我哋而家咧係喺21樓呢個位置。咁呢邊咧我哋咧做咗一個係換鞋嘅，到時呢度咧做個換鞋嘅，同埋咧平時咧可以掛衣嘅呢個位置啦。咁呢邊嘅話咧就都係間房嚟嘅。而家發展商咧就改成咗一個係飲茶嘅一個位置比較有日式和式嘅一個風格咁呢邊咧我哋都係到我哋嘅第3間房間啦。呢個第3間房間嘅話咧都可以睇下呢個第3間房間。呢邊咧就係睇海欣嘅景觀噶啦。呢邊呢個中央空調。用嘅都係呢個30嘅品牌嚟噶中央空調。咁咧我哋呢邊咧就係主人房嘅位置。主人房咧話我哋可以睇下呢個主位呢個主位咧係配埋浴缸噶啦。呢邊同埋呢個有個浴缸配埋浴缸，中意即係泡浴呢啲都係比較舒服嘅。咁呢個咧就係我哋最後呢個主人房呢個位置。呢個主人房咧都係比較大嘅，可以擺一個。而家咧係擺咗個1.5米床，其實可以擺個2米床咧都冇問題嘅，因為呢個飄窗咧已經係打咗出去嘅，所以佢嘅呢個實用咧係比較大。咁我哋呢邊咧就係睇呢個高爾夫嘅一個景噶啦係嘅。咁我哋今日咧帶大家睇過呢個樓盤咧就係叫觀嶺嘅咁呢邊咧就係景觀係比較靚啦，睇高爾夫啦，同埋睇山景，睇呢個別墅景啦。而家嘅優惠咧，頭先同大家講過啦。咁咧，佢而家嘅單價咧係1萬零幾蚊起嘅單價，帶埋裝修，送埋呢個前屋嘅精裝。而家咧仲搞活動咧，係送埋呢個產權車位嚟嘅，係你冇聽錯，係產權車位。並且嘅話咧，仲送埋前屋嘅家私家電呢個大禮包啦，直接係做到拎包入住嘅。如果有中意嘅朋友咧，記得咧就揾阿俊啦。咁我哋呢期咧關於呢個觀嶺嘅呢個即係節目咧就講到呢度啦。中意呢個樓盤嘅，中意呢個景觀高爾夫景嘅可以過嚟揾阿俊，阿俊咧就帶你哋過嚟睇睇。咁我哋下一期再見啦。